揾個舒服嘅位坐好啦，唔使太靜，唔使太完美。而家畀自己少少時間，咩都唔使做，只係呼吸。吸氣，感受空氣進入你嘅身體；呼氣，畀所有壓力、煩惱、你嘅待辦清單都放低一陣。想像你頭頂上面有一束金色嘅光，好溫柔，慢慢咁流落嚟，掂到你嘅額頭、你嘅膊頭、心口。每一次吸氣，金色嘅光會光少少；每一次呼氣，一啲灰灰黑黑嘅氣就會飛走少少。而家你只係同自己一齊喺度，唔需要諗點樣先係靜得啱嘅。你已經喺安靜入面，感受下呢一份安靜，其實好熟悉，就係你原本嘅氣場，你最 basic 嘅 frequency。再一次深深咁呼吸，吸氣，吸入光，呼氣，放走重擔負擔。輕輕笑一下，講返句：我而家回歸到自己度啦。完成啦，你而家可以慢慢伸個懶腰，繼續你今日嘅節奏啦。